前後跑咪打左燈右後波，一路後，一路後，後到嗰個黃色個貼去到雪糕筒就樓梯啦，一路後一路走，望翻右邊一路後，當綠色個貼去到界，係啦，就停咗佢，回兩個圈，然之後後到黃色個貼去到界，再扭，一路後，一路後，一路後，後到架車平衡。如果你覺得嗰個黃色貼未入到界，咁我哋又回翻兩個圈，繼續後到入去黃界。好啦，拉手掣入邊啦。咁阿 Sir 檢查過得之後，就叫我哋繼續開車，我哋扭翻右邊，望鏡盲點，再前再望，冇車啦，其實係向前行，一路向前行，一路向駛。我哋拍完尾咧，阿 Sir 就試我哋繼續考試，我哋駛咗出嚟咧，一路向前行。咁前面個路口咧，就轉右，跟住都係轉右啦，小心呢架黑色車啊！留意佢啊！我哋跟住個車尾就好啦，保持安全距離，拉手掣。咁嘅情形咧，淨係拉手掣就得㗎，唔使一定拱空檔嘅。耐心等候佢去，我哋繼續去望下後鏡，再行，轉右啊，打右燈，睇人過馬路啊，冇人，再行，望下冇車，再望冇車，繼續轉啦，一路回睇嗱，冇車停喺路邊，我哋行翻呢行嘅中間，準備轉右，打右燈，小心行人，去到虛線出啲睇呢邊冇，嗰邊有，再睇，好環境，爽快過，再睇，一路加油啦，因為呢度係斜路嚟嘅，車上一路加油，一路行，好，前面停車，慢，佢喐，我哋慢慢跟住喐。小心下，保持距離，有行人，拉手掣，望下佢。好，佢喐車，我哋開車啦，鬆手掣，望下左鏡，繼續行啦，跟住呢架車，我哋繼續行，有距離啦，一路向前行。考官試我哋轉右，準備減慢，一路行，跟住轉燈喎嚇啦，係嘛？好彩我哋啱啱夠時間過咗，一路向前行。一路向前，呢條係高超道。咁考官咧試我哋一路沿住呢條路上高超道直上高超道嗱，小心左邊嘅車，小心行人。我哋揾機會轉左邊先，望下，望盲點。好啦，咁跟住咧要直上咧，我哋要打右燈嗱，小心迴旋處有車嚟有機會啦，行啦。一路行，望下後邊，望下左邊，望下鯉魚門左邊，即刻打翻左燈，沿住左線一路上，望下鏡，再上，再望，一路上，呢條係高超道一路行。喺上市我哋過咗雙黃線咧，揾地方停車，我打左燈，望後鏡，一路攞埋嚟。就喺呢度停車啦，好，望鏡，拉手掣，空檔。咁阿 Sir 有試我哋做個斜坡開車嗱，我哋打右燈右坡，望下後邊冇車再望邊鏡，橫點，再望一次，好，我哋要行開啲就爬頭噶啦，有安全距離，打翻左燈，望下佢，再望鏡，一路前迎面有個巴士，咁
咁啊各行各路嚇，佢行佢，我哋行我。望下呢個小巴，繼續行，呢條都係高超道嚇。嗱，因為呢度咧斜路，咁我哋一般咧大概30公里時速就差唔多㗎啦嚇，一路沿住個彎向前，繼續去，一路去。一路行，我哋靠左啊，上次我哋直去嚇，我哋跟左邊直去，望下後鏡，望下左右鏡，好紅燈，我哋當然要停車減慢，望後鏡，去到㗎，啱啱轉燈去得，即刻幾步，我哋打右燈，駛出去，望鏡，望下盲點，一路行，一路行。嗱，嘗試我哋右轉前面嗰個高超徑嚇，咁我哋要減速，打右燈。我哋挨近嘅中間界，但係唔好碌喎，因為雙白線冇得碌，就算唔係雙白線都唔應該碌嚇。一路前留意迎面車，迎面車冇車啊！嗱，冇車，我哋轉右啦，一路轉過嚟，一路轉過嚟，向前行，一路行啊！咁啊，嘗試我哋停埋一邊。好，打咗燈，望後鏡，望邊鏡，停晒，拉咗陣，咁啊試我哋做個3手軚掉頭，打右燈入波，鬆手仔，望鏡，望後邊，盲點，喐車扭軚，一路前，一路向前望，當個車頭去到坑渠邊。一路回，有咁多回咁多，啊嗱，大概差唔多啦，去到坑渠邊，好拉手掣，打咗燈，一路後波即係望下左右，望下後邊，好啦，一路後，當個後邊個車尾綠色個鐵上咗磅，回軚，一路回，望下有冇車啊，回到過咗黃界。個黃鐵過黃界就 OK 啦，好拉手掣，再嚟打燈入波，望下兩邊，再望，係啦，一路回到架車向住個三角駛過去，一路駛出去。考官試我哋轉右打右燈，一路出到虛線嚇，出到虛線，睇下有冇車先，冇啦，去得，再睇一次。再睇，因為呢度好短距離，所以我哋要迅速行嗱，一路向前行。阿 Sir 試我哋去到交通燈轉左啊，左轉，呢條仲係高超道，我哋跟左邊嗰行，一路攞翻直架車，打左燈，係望後鏡，望邊鏡，好適當距離停車，手掣。好入波，去得啦，鬆手掣，望下右鏡，嗱小心右邊嘅車嚇，我哋左轉，再望多一次，沿住左線一路向前行，一路行，呢條係鯉魚門道嚇，我哋一路行，嗱呢度直路一條，我哋因住超速嚇，咁大概我哋咧係時速40公里咁上下就啱㗎啦，唔好太快嚇，安全第一，一路行。前面係綠燈，咁我哋維持呢個車速繼續行啦。望下後鏡，望下右邊鏡，繼續行，仲係綠燈，小心過。望下鏡，前面迴旋處，我哋右轉迴旋處，打右燈，望鏡，望邊鏡，再望嗱減速啦，一路減，再減，我哋要留意右方嚇。哦，冇車，我哋小心過啦。望下高超道嘅車，再望一次，再望一次，一路沿住彎，一路回翻過嚟。左轉打左燈，望後鏡，一路轉，望鏡，
跟住轉右打燈，放鏡，一路轉過嚟。嗱，小心嗰架車啊！佢停得好麻煩。咁我哋慢慢行，慢慢行，望下佢，再望，慢慢行，一路慢慢行，再慢慢行。好，一路去。一路行，再啊！好啦，阿 Sir 叫我哋駛返埋左邊，我哋打左燈望下，一路駛埋嚟，攞返正嘅車，攞返正嘅車，好啦，停車，拉上齊，呢檔，熄鎖匙，咁考完啦。